我哋而家係喺 Villa Joyosa。呢度係出名咩咧？海邊咯，同埋有好多顏色嘅屋企。咁樣坐住我哋曬太陽咯，對住個海邊咯，你食嘢啊，你睇幾舒服幾靚啊！仲有呢度啊，係我第一擺喺西班牙睇到屋企啊，咁多顏色，唔係白色啦，就係好沉色啦嗰種咯。OK， 係啊，落沙灘啊，嚟啊！你睇下佢幾好搞，我仔喺度溝鬼婆啊喺度。哇 ，he's surfing， 睇下天時咁凍嘅水，睇下喺度 surfing 嘅。睇下呢度一個playground 我可以搞下，成個 playground 仔啊，你都好開心咗咯。其實呢度係幾舒服下，係嗰第一次你哋有 plan 啦嚟西班牙係咪？又係你哋比較中意海皮啊，同埋一個好 chill 好 relax 嘅地方。坐住出邊，你哋住嘅地方有得飲嘢同埋食嘢嘅咧，你哋一定我哋呢度住咗2晚。咁講，呢條街就係出名呢度啦，因為咩咧？係個唔同顏色嘅屋企啦。咁其實仲有好遠好遠嘅睇到冇？呢度全部啊都係可以喺度住。呢度就比較多人啦，另外嗰邊都係有嘅，另外嗰邊就比較多 hotel。呢度就係嗰啲即係 Airbnb 或者係間 apartment 咁樣啦。而家就我哋會去，因為最篤嗰度睇下，好涼爽啊！係估我哋馬來西亞係有咁嘅天氣，涼涼咁嘅樣，個海灘好坐，好舒服。OK， 而家去 explore 下啲巷仔，都係近住大街嗰度啦，但係入啲少少啦，一條街咁樣啫，但係好靚。其實啱嘅屋企都係好多顏色嘅，其實呢度全部都係好 vibrant 嘅 colour， 好開心啊睇到。呢個就係叫個 street 啦，呢個係叫 Old Sailor。阿老婆冇講啊，我都唔知喺個帽嗰度其實係一個窗口仔嚟㗎，好似係你一個畫到咁嘅樣咯。呢個地方好好影相啊，好靚啊，係個顏色，可以一個 Instagram 嘅地方。呢度咁靚嘅地方，梗係炒一個 Fishman Net 先啦。睇下係咪有即係屋企仔。平時咧我係有儲嗰啲屋企仔嘅，去到邊度都睇到就買啦。呢個4個歐羅一個。或者係買比較少啲。咁俾一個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啊，係可以支持我哋嘅將來嘅愉快嘅路程。